哇！有機會！哇！世界波！中係好波，就係又對雙球，靚啊！周瑜升個 high 路！小啲品啲啊！你做乜嘢？好波！我要 BP 啊！彈啲啊！係咪周海人？係啊，超靚！有啊！喺度斬佢嗰道門，係爆啊！都話佢個門 KI 㗎，唔好咁斜。佢上場都係咁。喂，繼續啊！最衰就係佢講。一個一個。佢上場都係咁啊嘛。真係，我咩知佢頭先同我傾偈，我打你唔關我事㗎。好威㗎！唔好再講嘢，林永生條你講嘢關我咩事啫？哇！有啲口角喺度，唔知咩事啊？喺 replay 半場先睇啦。球證上場捉得好緊啊！我哋啲大球嗰啲，今場疏好多啦應該。我係㗎，一球領先球好輕鬆解圍，唔知朱敬漢得唔得？喂，有機會，喂，犯規。呢球嚇對手好矛啊！睇下球證明察出。喂，周瑜嚟多球！好波！喂，同一個位啊！射下！冇得睇啦。有一球真可以。係進咗度咧。底線打翻。哦，好波！兩星，粒死。唉，龍門再冇犯啲低級錯誤啊！有改善。衰乜嘢啊？頭先龍門係咪企得好出？唔係啊，個波喺度，佢唔主動啊。佢唔主動。跟住俾個彈地一球。我真係分科是打，分科是打分波球都頭幾好。黃溫順會着膽喎。哦，係係。點解啲人好似冇得出？卓水球靚啊！進到咧轉康，係啊。35分鐘啊！而家時間已經係4點50分啦。係咪住一？仲有幾分鐘到中場休息時間啦。因為啲大的就哇！係卓水球送得好啊！唉，俾得差少少。助攻啫，揾人幫佢。啊！睇到上球好波，手寒住，係身位佢咁欠缺少少身位啊！睇下要阿黃永祥出動嚟得身位啊！下半場應該換㗎啦。係啦，要換謝志偉、鐘欣浩，係應該換張浩嚟爆。唔得，張翰太油啦。喂，屈速，跟住換志偉。揸機。係。喂。周海源有機會啦。自由球，周海源，可唔可以看到一次神話？嚟多球！唉，俾對手龍門頂翻出嚟啦！喂，對手球員。槍 B 勁唔勁啊？條波？你仲放出啊？係啊。佢真係速度嘅。呢個23號都係踢波嘅。呢個靚解圍，靚到出街。一個靚嘅交球，第二次嘅交球。喂，我嚟㗎。梁家俊，佢今場就後期好似冇乜表現咗啊！佢入咗，真入咗，睇得出。係入咗。梁家俊有一球假球，唔好應埋啲流無謂嘢啊！係。係俾人哋解翻出嚟。黃柏豪、朱敬康，係有機會啦！哎呀，呢球翻少少。因為立合時間開始咗啊，領先一球，所以就借下你呢個。睇下嗰班藍色仔，成日踢個波入嚟，唔知想點。對手嘅死球啊！中場頂唔到，中場劉永升
係教練將佢打防中嘅抉擇係正確嘅。助攻，再交翻靚球，朱健康，係底線，唔好傳底啊！吸得靚，劉永星射射啊！啊！唉，差少少，好波。劉永星啊，好波起球。哇！呢場波你嘅攻擊力可以媲美翻曼聯啊！勁過到巴亞車路士啊！對今晚曼聯對車路士有咩意見啊？有咩曼聯貼士啊？嘅維迪復出，但係大家睇得出佢係完全冇狀態，所以焗住出伊雲斯。但係大家都記得慈善盾嗰一場出咗伊雲斯嘅後果係點啊？好，呢場簡直就係車路士同曼聯嘅化身啊！紅藍大戰，可惜梁家俊繼續放落去，係好不過界球翻嚟，又係呢個位啦。我覺得謝志偉唔喺度，我真係成日都咁講。下半場未必有咁多機會，誒，就去射啊！射啊！嚟啊！哎呀，差少少力水啊！好兩個人之間穿好靚突破，不過就係差咗一腳。劉永星冇位啊 ，Pelson 靚啊，傳出嚟。喂，好波！唉，對手喎。唉，今日龍門個對手真係好似好驚險啊！佢應該諗陳好唔大聲。哎呀，搶第一點唔成功。你對手，唉，好波呢球。槍 B 即刻爆落去啊！呢真係想下好啊！我哋就係爭呢個咯。我入鬼口角啊！教練好沉默嘅影下佢喂，佢嘅界係好沉。梗係半場嗰時先影。睇嚟將請下俾呢球王炮發揮佢嘅防中本色，沉默的有波。呢個人要手次次傾偈，好波呢球。要關頭先揾我傾偈，好大鑊㗎！我好想知啊！就係頭先入咗波，唔知咩事一樣。我頭先睇波就為咗睇人入波嘅啫，咁你何苦要咁樣做咧？我都想知。好啊，嚟啊！呢邊啊！同你咁樣睇波，佢睇精華好過。拉哨，喂唔好打我，唔該。誒又有啦！有一球。周海源可唔可以再建一功咧？喂，唔好俾壓力佢啊，周瑜！應該俾勝利衝開頭啦而家。喂，擺前啲啊！哇，頭計玩下佢嘅 PK。後啲啊！哦，後啲啊！咁樣抽水啊！偷雞唔成功喎，睇嚟。再後啲喎，頭先話要。緊要死哇！佢乘機再擺前啲啦！相信周海源夠力水啊！再擠多次龍門，今次有咩準備咧？放入去。老婆！射啊！係啊！好波先！好波啊，梁星，創造咗多次嘅機會。今次我哋主因卡卡。如果龍門大啲入咗啦。係啊，邊個講呢腳交嘢？如果你次射波個龍門都係嗰個位就入咗啦。係一個解圍。球位啦。抽咗啊！我哋先呢個靚嘅直線。你左邊哇靚！啊默契嘅表現啊！傳翻出中間做個撞射啦！唉，龍門接殺。